大家好，咁我叫 Trio，英文咧三個人，我去咗3個唔同嘅地方。咁咧第一個就係、首先我香港科技大學出身嘅，咁咧就去過3個唔同地方留學啦。首先就係科技大學然後喺明尼蘇達大學嗰度做交流生。咁跟住咧就2007年之後咧就去咗2005年已經去咗日本㗎啦。咁開始就係去學呢個日本語言，之後就喺大學讀書咁樣樣。咁亦都其實我啱啱英國翻嚟嘅今年嘅2月中到啦，英國翻嚟。咁英國都係7年嘅時間。咁我喺日本亦都居留咗差唔多10年嘅時間。咁呢個係我當陣時咧2005年喺呢位係我嘅契爺喺福岡嗰度咁去租樓俾我住嘅。咁佢咧就因為咧去反省呢個對侵華戰爭咧，咁佢好歡迎我哋一啲香港中國嘅學生咧去住嘅。咁佢有100幾個嚟自中國嘅租客咁樣樣。咁呢個我當時畢業之後咧，就開始喺一間翻譯社嗰度做翻譯。咁就呢個係主筆啦。咁佢好中意我嘅翻譯，因為好有心嘅我覺得。咁然後呢個係我哋最後一次因為一個福岡市嘅一個項目嚟嘅。咁其實都係半公務員嚟㗎。咁呢個亦都係喺大學九州大學當時做 project leader 嘅時候影嘅相啦。一共係2年嘅時間。呢個去到我哋係做一個科技，即係Mimo Mesh 係一個做 WiFi 技術嘅一個項目嚟嘅。咁呢個係去印尼做考察啦。呢個係去台灣，我同呢個叫 Bruce 係一個美國人嚟嘅，佢幫我哋做推廣嘅。咁亦都去過台灣嗰度去攞貨啦。咁然後呢個係我嘅女朋友，因為咧就同人講親日本咧，就唔知點解就會牽涉女朋友，問我有冇女朋友啊？咁呢個我第一個女朋友咧，我嘅大學嗰度識嘅。咁呢個我媽咪啦。呢2位係我嘅十分點講，一路由細即係去到日本之後，就照顧我嘅夫婦嚟嘅。咁車我哋一家人我媽咪啦，同埋我女朋友一齊去宮崎嗰度睇馬騮。咁呢個我第2個女朋友啦。咁佢帶咗佢過嚟香港。咁我當陣時係教佢廣東話。咁佢當時做我生日時候送咗一本 scrapbook 俾我。咁呢啲係佢之前寫嘅。咁我做咗好多嘅日本嘅展覽啦。基本上每年我都會喺會展嗰度噶啦。咁就幫福岡市咧做咗5次嘅展覽嘅，喺5年喺書展嗰度。咁亦都做過 TVB 嘅翻譯啦。呢個係熊本大地震嗰陣時當時嘅去做現場嘅翻譯。咁之後咧亦都帶咗佢哋呢個係日本嘅 banker 帶咗佢哋咧去做一啲即係交流啊咁樣樣啦。咁跟住亦都幫我做喺深圳嘅總公司嗰度做翻譯。亦都做過好多其他嘅帶好多嘅團啦。咁其實我今日咧係想講呢2個嘅。咁呢個我受到我朋友嘅呢個任務嚟㗎啦。就呢個係日本伊藤就係日本好大嘅一個做肉嘅公司嚟嘅。咁咧佢哋咧就係喺投資咗喺紐西蘭咧呢個農場。咁就主力咧其實係出日本啦，同埋世界各地都會有佢哋嘅羊肉同埋牛肉嘅。咁呢個就係瘦肉嚟嘅，十分之健康。因為最近想介紹一下咧 Anzu-ko 就係佢哋係對外嘅一個賣紐西蘭牛肉同埋羊肉嘅品牌嚟嘅。咁呢個佢哋銷售即係嚟緊咧，都係想開拓呢個香港嘅市場啦。咁就做咗兩隻咖喱嘅，一隻係辣同埋一隻唔辣。咁樣樣咧就想因為佢哋做呢個係用草飼牛肉，就唔係谷飼牛肉。咁大家知道呢個草飼牛肉咧就冇谷飼牛肉一啲基因叫咩 DNA 基因改造嘅一啲嘢喺裏面。咁然後咧全部都係瘦肉嚟嘅。咁呢個係一個比較新嘅產品。佢裏面咧係冇使用呢個麵粉啊，同埋不含糖，同埋亦都係有高鐵質嘅咖喱嚟嘅。咁
裏邊咧就你話好好食嗰啲牛肉好好食就唔係嘅，就一絲絲嘅牛肉嚟嘅，就好鞋嘅。咁但係咧有一啲因為做過試食會咧，就女士咧都會係有得試食嘅。咁啊，等胡主席咧就搞啦，呢個可以，我有4包喺度試。有冇得賣啊？香港？冇嘅，因為生產咗嚟，其實咧買晒就冇㗎啦。咁第一批咧就上嚟香港咁樣做。好，咁啊，接落嚟請我哋好啦，係3分鐘，你就好有請啊。你 send 呢個俾我，係啊。